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呢，我之前參加警務督察嘅面試想注意嘅問題啦。咁我有幾樣嘢想講嘅。首先呢，我結果就係我失敗啦。咁我輸喺邊度呢？喺 leadership 呢一度啦。以下幾點呢，想分享下我心得。首先呢，最開始我哋有呢個小組面試，小組面試呢，我都進行得幾順利嘅，即係講關於佢俾你嘅題目，講下你觀點啊就得㗎啦。但個問題呢，喺我同我一齊考有兩個男仔啊，同埋一個女仔，total 我哋四個，同埋呢兩個男仔呢，佔咗可能3/4嘅時間，得我哋兩個女仔呢，冇乜時間講。但係呢個時候呢，啲考官都冇講要 cut。即係話都冇阻止到呢兩個男仔講嘢嘅進度，咁其實呢兩個男仔已經影響緊其他兩個女仔，包括我嘅時間啦。咁其實遇到呢一種唔公平嘅事實嘅時候呢，都冇人出嚟阻止，咁我覺得呢個就係紀律部隊而家需要改正嘅地方啦。咁第二個地方呢，就係呢我 leadership 呢度廢咗啦嘛。咁對於我表現呢，我冇乜想講嘅，確實我有做得唔好嘅地方啦。但係我唔知大家考個 P.I. 啲人有冇見過同樣個即係考官啦？呢個考官呢，佢講英文好快，快唔係好緊要嘅問題啦，都聽得明嘅。最緊要係講得唔清楚，好多字呢，好可能特登想追求嗰種快啊，即係想人聽唔明啊。跟住呢，好多要求呢，我就好唔明確。所以呢 part 就肥咗啦。咁呢 part 我都唔知點樣做啊。我想問下已經通過咗啲師兄啊，有冇啲建議俾我呢？如果大家可以分享嘅話，都多謝你喺評論區討論下啦。咁呢個係第二個我想講嘅。第三個我想講嘅呢，就係其實成個考試呢，我覺得唔難嘅，但係真係輸咗一次對人嘅打擊好大嘅，因為你輸咗一次你就等下一年再考㗎啦。係真係而家冇乜心情去準備呢樣嘢。